係咪好多人啊用蓮藕嚟煲湯都話唔粉啊？咁你又知唔知啊？蓮藕要揀7孔啊，定係9孔呢？啲蓮藕啊，使唔使批皮？啲藕節又使唔使保留啊？仲要斬件好啊，定係原隻煲好呢？煲蓮藕齋湯啊，唔放肉，放椰子又啱唔啱呢？咁用邊種椰子啊？清甜清潤又養人啊！特別係我哋上咗年紀又怕飲老火靚湯嘅街坊啊！嗰啲指數咧又有上冇落嘅。嗱，接下來呢個視頻認真聽啦。嗱，今日白菇煲湯咧就唔放肉啦吓，教大家煲一個清鮮甜香嘅齋湯，好啱呢個時候噶。材料咧就有呢6種。蓮藕攞佢嚟燉湯煲湯啊，最好咧就揀到7孔嘅，而且咧仲要唔好批啲皮吓。紅色嗰啲咧係藕秀喎，好多好嘢喺上邊噶。嗱，我哋只需要用鋼絲刷啊，將表皮嗰啲泥洗乾淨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如果揾唔到7孔嘅咧，我哋揾9孔都 OK 吓，將佢斬件劈開之後拍一拍佢。嗱，咁樣咧煲出嚟就好粉喎，而且唔使煲咁耐啊，咁咪唔怕老火湯咯。嗱，最緊要呢個藕節啦，千祈唔好批咗佢啊，留翻佢，好墜火噶。煲蓮藕湯咧，春夏我哋就放綠豆，咁秋冬放咩好呢？用海椰皇就好啱啦，真係潤燥嘅佳品啊！嗱，呢種椰皇咧同椰子係唔同噶吓，佢打開入邊冇水噶，而且咧椰香濃郁，椰油又豐富喎。嗰啲好嘢啊，全部索晒喺啲椰肉入邊噶，佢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同埋微量元素，嗰啲知咩方含量又低喎。特別係秋冬天啊，想潤上咗年紀又想 keep fit 嘅靚女啊，咁靚嘅海椰皇咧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，有需要嘅朋友仔自己去睇下啦。再搭多一個齋湯標配嘅山腰果，佢有豐富嘅植物油脂啊，令嘅湯嘅味道啊更上一個 level。要揀嗰啲啊有好香嘅腰果香味，而且咧要去埋衣噶，咁樣啖湯就唔會結噶啦。嗱，水滾啊，將除咗紅蘿蔔，其他材料擺晒落去。如果屋企有其他蔬菜咧，你中意嘅都可以擺埋落去。大火煲開，轉文火先煲佢30分鐘。嗱，30分鐘到啦吓，我哋而家將紅蘿蔔擺埋落去。嗱，再煲佢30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哇！一打開個蓋啊，成屋都聞到好香嘅椰香味啊！你望下個湯，哇，好清噶。飲落去啊，清清潤潤又甜喎，真係秋日潤燥全家意啊！特別係想換下口味，又怕飲老火靚湯嘅，嗱，仲要想潤潤喎，呢個誠意滿滿嘅視頻啊，你收藏咗未啊？